而家有啲朋友咧都想知道我哋嗰個裝修進度去到邊啦，而家就交個時間俾阿爸佢講解一下先。依家咧，咁外牆首先我開工就做咗啲去水先啦，做咗而家見到條去水渠，咁但係上面嗰節未做嘅，上面嗰節就係開咗嗰度啦，嗰條氣喉，嗰條氣喉咧就要高過窗頂900mm嘅，咁因為高得滯，要揾到人嚟幫手，因為要擒呢張梯，到時呢張啱啱今日攞翻嚟，要擒呢張梯上去啊，要揾到個人幫我扶梯同埋遞嘢。咁先完成咗出邊嗰條去水啦。咁而家呢邊呢條去水就係、之前嗰、個浴室嗰個去水嚟嘅，嗰、個大渠嗰個4寸，隔離呢條咧就係、加建嗰個廁所嗰個去水喉。呢個咧就係、面盤同埋企缸嘅去水，呢、個都係面盤浴缸去水嚟嘅。下邊呢個都換咗㗎啦，呢、個就係升盤嗰個去水咯。呢邊呢、個而家有個罩嗰個咧就係、抽油煙機嗰個排氣口啦。原本喺呢度開抽油，諗住簡單啲咧，就喺呢度開個抽氣扇就算嘅，因為呢度煮飯啊嘛，呢個煮食爐啊嘛，就喺嗰度開個抽氣扇咯。咁但係都係，反正都係整嘅，就麻煩少少啦。喺度開咗個做咗條煙通，咁啊直出去呢邊咯。咁但係，係啊，啱啱條去水喉啊撞晒呢啲燈啊，嗱。撞晒呢紮燈啊！呢紮燈都要改㗎。嗱，呢條去水喉啊，好啦，到第二邊啦。咁呢一條喉我之前都冇見過係乜嘢嚟嘅咧。原本咧就行咗去角落頭度落嘅嗰條，即係喺呢個位咁樣勾咗落嚟嘅一個90度行兜底。我反正而家佢企板我就喺上面落，到時嗰個即係個暖板遮咗啊嘛，遮咗淨係見一截，我套翻條槽落去咪遮晒咯。呢啲暖板我全部換晒啦。嗱，呢個細廳咧，原本塊暖板就喺嗰個位噶嘛，咁嗰個位可能我擺嘢，即係我哋會擺嘢啦。咁而家就改咗，咁啊改翻入門口呢個位咯，改翻喺呢度。嗱，咁而家呢原本個廁所個爐喺度啊嘛，而家咪褪咗咯。咁剩翻上面嗰個窿咧，就裝翻個抽氣扇啦，唔就用翻佢。我哋裝翻把抽氣扇上去，個洗手盆就改咗位置啊，改翻過去。呢度向住個座廁，向翻住個座廁，咁啊改咗位啦。爐咧就褪咗過嚟呢度啦。遲啲使唔使攞翻個櫃咁樣，即係遮翻住佢咁樣啊？呢個櫃可能唔要㗎啦，個地櫃我買一個新地櫃做個即係安翻個新地櫃落去，兩邊都係擺翻洗衣機嘅。咁部乾衣機咪坐喺個台面上邊咯。呢個台面咪呢件咯。之前做嘢用勁咗呢件料，跟住我都留意到，原來 boiler 佢嗰個喉嘅設計好特別喎。點解係會倒斜裝，同埋呢度伸翻出嚟咧？嗰陣時係會突得咁出嘅。因為如果你唔倒斜裝咧，啲水咧受熱啊，即係你噴嗰啲蒸汽出嚟咧。如果冬天咧會係咁滴水㗎個煙通，因為有倒汗水啊，因為冷空氣撞到熱空氣之後咧。佢會有倒汗水形成，會喺個煙通底嗰度係咁滴晒落地下㗎。咁如果裝呢啲爐咧，啲煙通咧，通常嗰啲師傅咧都係會倒翻入屋嘅。等佢有倒汗水嗰時就跟翻嗰條煙通漏翻落去boiler裏邊咧，佢有個排水位咧，就去排翻落去啲污水喉嗰度㗎。另外呢度咧都見到有啲紅色、灰色、黑色，甚至乎係白色嘅喉添喎。咁其實有咩分別嘅咧？係紅色有分別，即係其他黑色、白色、灰色咧都係去水喉嚟嘅。只不過呢度你有灰色咧，有陣時啲配件佢又唔齊，又係得白色。你買到黑色咧，佢又可能冇其他配件。咁暗喉冇乜所謂啦，顏色就因為反正喺裏邊都睇唔到啊。只不過話紅色就係有分別啦，即係而家抽油煙機嗰條咧就平啲嘅，嗰條就係而家你見到。紅色嗰條咧其實係地下啲去水喉嚟嘅，專做地下埋喺地下度嘅。咁變咗係平啲咯。咁平啲咪買嗰隻咯，平差唔多爭10磅一支㗎。紅色喉同埋配件都會平啲嘅，所以咪用紅色咯。紅色呢條喉咧而家係4寸嚟嘅。咁如果你話最理想就梗係做翻6寸啦，因為點解做唔到？
6寸喉咧，因為你而家都見到有啲喉啊，有啲水喉、有啲電線喺度過。咁如果6寸同埋加上呢個曲咧都唔夠過㗎，最多而家係做到4寸咯。咁英國普遍嚟講，即係而家呢邊咧，多數都係4寸喉嚟嘅。就算做到都係4寸，唔知點解啊？咁如果4寸有咩問題咧？如果你4寸喉咧，你將部七喉煙機開進去咧係好傷機㗎，部機好易壞咯。因為本身有抽油煙機啦，多數都係6寸，即係出廠嗰個峰值去計咗係6寸嘅。而家你譬如我哋做咗4寸啦，咁佢出風嗰度唔夠㗎，個風量出嗰度唔夠。如果開機咧，最好咧就真係唔好開盡啦，開翻開一半或者係最多係4/3咁上下啦，就唔好開盡佢啦。如果開盡佢咧，部機好易壞，即係好傷機啊，係個摩打好易壞嘅。喺呢個部分，點解4寸喉係會令到部機好易壞嘅？你當出嗰度係有200個人同一時間輸出㗎啦，衝出去，而嗰條管道咧係一個隧道嚟嘅，只可以容納100個人嘅啫。咁個摩打咧就不停咁推200個人出去，喺後邊即係個摩打係咁按，咁咪頂住個摩打咯。咁如果你話頂住個摩打會有咩情況咧？咁個摩打會過熱啦。如果你長期咁開，個摩打會熱嘅，咁熱對個摩打都唔好。第二同埋個耗電量大咗㗎，你根本做唔到6寸出風嗰個效果啦，因為已經係揸細咗條喉啊嘛。咁咪變咗，如果想部機襟啲，咪開一半咯。咁呢邊都冇咩辦法嘅，有陣時好多環境，即係好多因素限制住，咁啊只可以做到4寸。如果想慳電同埋想部機襟啲咧，其實開一半或者係4/3度就已經係發揮到盡㗎啦。因為你嗰條喉已經限制咗個出風量，就係咁啦。如果我形容就係咁樣形容咯。而家咧就見到好似有一支香咁樣插咗喺度，係攞嚟做乜嘢？同埋點解下面呢個位會有個方嘅？呢條方咧，我係愛嚟做師傅㗎，因為如果你唔做凍咗啲麥喺地下咧，因為而家彈唔到麥啊，因為你而家全部都係一支支下邊一支支開唔到，睇自己難睇定唔到位啊嘛。咁通常咧，我哋一開工咧就攞咗條師傅麥先嘅，攞咗之後咧就發翻曲尺。就攞翻去另外嗰邊，一路由呢點咧啱曲尺嘅話咧，即係攞咗條十字麥咧，就發埋去房嗰度。呢啲方咧就係到時嗰幅牆嚟㗎啦，一模一樣大細。另外喺上面我就畫咗啲門口位啊，邊度係擺啲乜嘢咧，就全部過晒麥。咁到時咧留咗位啦，咁擺啲嘢埋去就唔使話爭一寸少一寸咯，俾自己睇嘅啫，嗰啲就。最主要就係決定咗啲房嘅大細啊、間隔啊、啲位置，我哋啲嘢點擺咧？你動咗條方喺度就係睇住條方嚟做嘢㗎啦。任何人都係變咗就唔需要話又問幾多寸啦，邊個都埋嚟做得嘅。嗱，呢度咧就題外話啦。其實而家咁樣算唔算係爛咗未？依家係未有人開工啫，係我唔得閒開工，因為我有啲嘢要出去執埋啲手尾啊，有啲嘢出去整啊，有啲應承咗人啊，有啲係幫下老友手啊，咁自己嗰度又未有咁趕嘅，咪擺低先咯。咁出去搞完啦，我就會翻去再整過啦。好嚇，你可以當爛尾嘅，爛住尾先咯，未爛晒咯。而家尾就未爛，係未埋尾啫，唔係爛尾。最近都有好多朋友問點解呢排好似出少咗片咁樣嘅，個原因係因為我要考試啦，咁所以呢排出片咧就會出少咗。但係當考完試之後咧，就會繼續分享更加多嘅影片俾大家啦。另外，如果想繼續 follow 我哋嗰個嘅裝修進度嘅話，就可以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下一條片咧就一定唔會錯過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